冇着衫㗎。唔係佢哋去 clubbing 嘅時候咧，哇！我又想睇，但係如果我哋同你咁，嗰啲相嚟哇係，我哋都會㗎，我哋都會㗎嗬。我未見過嘛，我唔知啊嘛。即係嗰啲嘛。你倒一次嚟睇下而家。建議交俾你。好。係啊，飲多兩杯先啦你。你拍緊片啊？係啊。我而家要示範啦。個觀眾呢一隻係。但係呢個有少少人妖啊。蛇皮果呢就係蛇皮果啦。喺印尼空運度講。而家就打算咧拆開佢之後咧，就攞呢個蛇皮我嚟做呢個手袋㗎啦。OK？OK。可唔可以上晚市包啊？誒都得喎，喺度加8包就可以。係唔喺耶加達買？咁喺邊度買咧？米蘭。喺米蘭。米蘭買，跟住買歐洲嚟㗎喎。所以係有蛇皮㗎。係啊，一陣時好似八卦節咁包爆佢咯喎。好啊，不如你喺呢度。咁樣爆出嚟。漏汁。首先我哋係打算會喺呢個場地度鋪咗呢一個。紅地氈。我好驚，我褪後啲先。喂唔係。你要縮埋啲嘅喎，冇嚟啊！ O K。唔好拍到我咁粗魯。冇嚟啊！冇嚟啊！係真係包唔爆㗎？點啊？咁樣喂，咁樣包落嚟。係啊。哎呀，點啊？咁啊？嗱，呢個係可以愛嚟做手袋嘅 ，OK， 我哋會 keep 起㗎。好。紅色嗰呢個係肉定係衣啊？衣嚟嘅。衣啊？衣啊，菜衣流衣啊。係啊。34衣啊嘛。36啊，唔該。梗係啦，衣睇下菜衣同埋流。佢哋咧好中意蔡依林喎又。梗係啦。都咪問中唔中意周杰倫咯？又唔中意周杰倫。哦，唔係都有嘅。喂，你明明就係話一色衣啊。紅毛丹一樣色㗎，呢個係紅色喎，唔係紅毛丹色喎。我好餓啦，我繼續食。係咪變壞咗啊？有冇蟲啊？你睇佢哋，有梁錦松㗎 ，OK？黃下慧啊，呢個你認住佢啊。梁錦松。唔使再 repeat 一次啊，我陣間會俾啲再精簡啲嘅你㗎，OK？係嘅，我都想知喎。喂，呢啲皮你唔好亂咁掉啊！係啊，我哋呢啲係草㗎，草㗎。反翻呢一邊俾大家睇到個珍貴喺度啦。米蘭啊！係啊。其實佢開始有絲斑啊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佢原本唔係呢啲色㗎。哎呀！係啊。你嗰個少女講一次好恐怖先啦。哎呀，你好少女啊！你快啲攞住本少女雜誌扮少女啲添。咁樣揸住。嗱，喺佢驚完嘅時候咧，我哋個蛇皮果又拆得七七八八啦嚇。有幾多塊啊？比我屎忽多一塊，3塊。披露咗你私隱添，我屎忽係有2塊嘅。係真2塊。嚇！我以為就係得我一個係咁添，以為自己好特別啦。嗱，佢而家咧係冇晒皮㗎啦，咁啲蛇皮我哋係運去外國，米蘭呢個手袋㗎 ，OK？ 3支包嘅啫，我諗得。咁我打算係將佢包開做3份啦。好勁啊你！哇！睇個樣都係絲斑嚟㗎咯，我諗係變壞咗啦嘛。哦，你食啊？係滑嚟㗎。陳文食啊 OK，我哋細粒㗎啦。唔等你表演呢個。我之前食係白色㗎喎。出絲斑咯。哎呦！係壞咗。有冇人可以負責指住佢嗌一聲撲街之後完？冇啦。我嚟，OK。我收皮啊！得啦。係。撲街啦你！